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！今集我哋煮嘅就係經常去飲茶咧都會食得到嘅棉花雞。咁既然咁普通，所以自己整得嘅話咧，當然一定要更加之健康有益又特別好味啦。咁如果試過食譜，認為真係零舍好味，充滿住住家風味嘅話咧，記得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，因為有你支持就係我嘅拍片動力啦。咁究竟爽唔爽咧？應該我個咪都聽得到啊！好難正嘅喎，真係。有冇啲過節 feel 啊？加咗3粒嘢。咁其實我自己覺得咧，日日都好似過節咁就 OK 嘅。各位網友，大家好，歡迎又翻到嚟叻仔廚房。嗱，今集咧我哋會整一個好簡單，但係又滋味無窮，喺酒樓經常都會食到，但係又去到特點咁滯嘅一個棉花雞。咁我哋喺屋企整咧，梗係要有翻些少質素，又要簡單咁啦。咁當然咧，亦都係有好多小技巧嘅。嗱，首先其實材料咧，我哋有3種嘅主料，一個就喺度游緊水啦，呢一塊魚肚。咁我哋隻雞咧就用咗一隻嘅鮮雞髀同埋一隻雞翼。新鮮嘅雞髀，好啊！新鮮嘅雞翼，呢個大髀，好肉，咁啊一定好食啦！夠味咧？夠唔夠鮮啊？你食新鮮就好啊！使唔使要多隻雞翼啊？幾好。咁你中意用急凍又得，新鮮都 OK 嘅。想食好啲嘅話，梗係用啲新鮮雞啦，咁先至會有一定嘅質感啦，同埋唔會話有嗰陣雪味咁。咁之後我哋選菇咧，就係用一啲串菇，一陣再講啦。咁我哋即刻嗱醃咗啲雞先啦。新鮮雞嘅醃法我哋要俾多少時間，所以咧個次序就會醃咗佢先嘅。咁同埋咧，我哋新鮮雞咧，最主要係因為個肉質比較實淨，食起嚟咧會冇咁滑口啊，所以我哋要做多少少時間咧，俾佢去 juicy 啲，入下鬆弛下啲肉咁啊。嗱，咁我哋啲雞都係揾啲鹽洗下就 OK 噶啦。咁第一件事我哋俾佢飲水，落翻少少嘅淡鹽水啦，咁上下粗鹽又得，幼鹽又得嘅。咁最緊要啲雞咧，你見到啲雞咧會有少少嘅雞油喺度嘅，咁啊特登咧要留翻少少雞油先至好嘢。咁一陣咧就配埋我哋啲冬菇咧就特別正特別滑咁啦，因為吸味啊嘛。咁啊浸幾耐到咧3-4個字左右啦。你見到佢咦有啲肥喎，就係留翻少少肥先正啊。OK，擺埋一邊先。醃完啲雞，我哋要處理嘅就係呢啲串菇啊。咁咩叫串菇咧？呢啲就叫串菇啦。摸上手咧，大概係真係1寸咁上下啦。咁好處係咩咧？浸水嘅時候可以短時間已經浸透佢。咁大概咧，我呢度浸咗9個字至1個鐘噶啦。咁去到一個好軟身嘅地步。咁我哋咧浸軟咗之後，剪晒啲冬菇丁啦，跟住咧就會有呢一班嘢出現咗。呢啲就係好珍貴嘅冬菇水，亦都係有啲以前咧我哋做素菜咧都係一啲味精嘅來源啦，但係天然嘅。之後咁我哋想佢更加之好食喎。洗嘅時候都係揾啲生粉水啊，咁捽咗佢噶啦，已經洗乾淨晒嘅。咁我哋咧想啲菇更加好食咧，呢一個方法係非常之咁好嘅。唔係話太專業，因為咧專業咧就要俾多啲時間啊，揾啲豬油啊，我都做過俾大家睇，有機會揾下。咁落翻少少砂糖落去，2-3匙少少 OK 啦。之後咧索性咧就落啲滾水，撈翻少少嘅糖水。俾佢啲冬菇咧就索下佢嗰啲糖嘅味道，咁意思喺邊度咧？叫做索一索啲甜味，咁辟走佢一啲嘅澀澀地嘅味。咁最好咧我哋呢啲菇咧就揸晒水佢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好難浸到佢嘅喎。我哋求其揾啲熱水咧，叫做入一入啲糖味落去啫。OK，咁我又擺埋一邊，咁佢已經更加好食噶啦喎。咁呢啲咁嘅冬菇正仔咧，你就可以留翻嚟煲湯當味都 OK 噶，唔好嘥咗佢啦。
跟住我哋就嚟拆禮物啦。咁呢一份咧係咩禮物咧？就係一塊魚肚。咁呢啲咧就叫沙爆嘅魚肚。咁其實坊間咧有幾隻嘅，有沙爆啦、油爆啦、鹽爆等等。咁其實咧，我呢隻沙爆咧最緊要係我貪佢咧係冇嗰陣油益味啊。因為油爆咧比較上係會油膩啲嘅，揸上去咧特別黏手嘅。咁同埋我哋揀嘅時候最好就揀翻啲厚身，咁就 OK 啦，大致上。所以其實邊隻都 OK 啦，魚肚最緊要係平靚正，就自己冇油咯，厚身嘅。咁啊發起咗就咁樣噶啦。咁用嘅時候咧，我浸咗幾耐咧？大概係浸咗1個鐘頭咁上下。浸嘅時候咧，放落去揾啲嘢紮住佢，咁就 OK 嘅。所以唔使理乜滯嘅。嗱，之後咁我哋咪順勢咪叫做沖一沖水，揸佢先啦。之後就嚟啊！你會望到啲水咧都 OK 好清嘅。個面頭咧唔會話好過分嘅油，咁當然都會有少少嘅油分啦。咁之後時間嘅問題，我呢邊咧已經係準備有啲好嘢噶啦。咁浸咗1個鐘頭嘅效果咪咁厚嘅，咁原身係點樣樣咧？嗱，原身都係差唔多樣嘅，不過軟咗啫嘛。係啊，咁啊有睇我年頭咧喺嗰啲大埔嗰個舊街市賣，好靚好靚，就咁嘅樣咯。係啊，薄身啲，唔係圓咕碌一條嗰隻嚟嘅。OK 嗱，跟住我哋就第2個步驟去整到佢好食啦。想魚肚好食，第一件事咧，我哋由凍水開始咧，就將呢啲拍薑啦同埋葱咧都煮到佢咧會略帶黃色嘅。千祈唔好咧水滾先放啲葱落去，如果唔係啲水咧唔會變黃，因為啲薑葱咧都未出味嘅。嗱，之後我哋呢一塊魚肚啦，最緊要係揸水，揸走晒佢原本浸嗰啲水先。如果唔係佢索唔到啲薑葱味。之後咧成塊抌落去，抌晒落去之後，有啲咩好嘢要加落去咧？我哋一定要加翻少少酒。花雕啦，辟一辟嗰啲腥味啦，同埋會更加之香。咁另外一樣嘢咧，仲有一個嘅。咁呢支係咩嚟咧？唔係白醋咁簡單，佢係蘋果醋嚟嘅。因為咁啱冇晒咧，咁其實醋都一樣，就係落翻啲醋落去，令到佢咧會更加之軟化啦。同埋咧，某程度上咧，白醋嘅話咧，會令到件肉咧更加之係軟腍嘅，同埋白淨。咁啊，同埋落咗落去之後咧，我哋要撳一撳佢，令到佢咧容易啲吸咗嗰啲薑葱酒醋嘅味道。咁啊，定期咁啊撳下佢，幫佢換下水。咁我哋咧唔好用個大火喎，用翻一個中地嘅火，由得佢吊住個火咧煮佢大概係15分鐘咁上下。咁啊，由得佢熄火喺度焗，咁佢就會夠晒軟，同埋會更加之香口咁啊。魚肚一邊煮緊，一邊我哋就把握時間做埋呢啲撈醇過後嘅鮮雞先啦。嗱，我哋即刻咧夾起咗啲鮮雞先，咁啊由得佢擎下水啦。咁啊見佢咧而家啲肉質咧3、4個字之後咧都會肥咗、脹身咗嘅，咁啊啲肌肉咧會鬆弛少少咁啦。之後我哋咧就揾翻塊乾爽嘅毛巾，盡可能大部分咧將佢啲水分咧印翻出嚟先。我哋之後咧先至再去入味，咁啊有少少雞油喺度咧，實屬正常，非常之咁好嘅。嗱，就算有少少水咧，我哋冇乜所謂嘅。跟住就嚟咯，醃佢咯。醃佢嘅時候咧，我哋梗係要醃得佢更加之好味啦。咁但係咧，嗰啲材料咧大致上都係咁上下。不過我哋要有黑啲咧，就係要用翻啲手磨嘅薑汁。啊，千祈唔好咁懶咯，因為呢啲天然咧，我哋淨係要汁嘅啫。所以咩叫薑汁咧？就要揸落去嘅。咁如果你落埋呢啲薑蓉落去咧，經佢啲雞咧就會黐住落去，就冇咁好咯。咁大概1、2個茶匙咗啦。薑汁最夾咧就要落翻少少嘅酒，係啦。咁佢咧仲會繼續飲水嘅。咁我哋呢啲係咩嚟咧？天然嘅浸冬菇水，落翻少少落去。秘密武器係咩咧？乾瑤柱嘅水，我已經浸咗啲乾瑤柱，一陣先加埋落去。咁啊又落翻少少嘅鹽，真係少少好咯喎。少少嘅糖。和一和啲鹹味，最緊要落翻少少嘅胡椒粉，香身啲嘅生抽少少，調一調味嘅啫。順便攞翻少少生丁咁多嘅色，我哋撈勻咗佢先，幫佢按摩。按摩有個好處咧，就係令到佢啲肉咧更加之鬆軟啦，同埋咧會容易啲入味，會快啲咁嘅。按摩到佢啲水分咧少咗啲啦，之後咧我哋先再落翻啲生粉落去，揦一揦佢。等到佢咧更加之滑口，我哋撈咗佢先啦，一步一步嚟啦。咁你又會見到啲汁咧會貼身啲嘅啦。
去到咁上下啦，仲有少少嘅汁啦，都冇問題嘅。越係多水分咧，俾嗰啲時間佢飲咧，更加之滑嘅。咁最後咧，我哋落翻少少嘅生油落去，都撈佢，叫做封一封佢啊咁啦。咁我哋就可以由得佢醃咧，起碼都醃佢15分鐘以上，最好咧你醃過夜都冇問題嘅。咁啊更加之入味啦！你見佢而家個狀態咧已經係好滑噶啦，只要你跟翻啲次序，生粉完之後先到生油，係啊，咁你可以落丁咁多麻油嘅，但係我覺得咧麻油好立啊，同埋個味搶咗少少。如果你落嘅話咧，都係落1個茶匙左右就 O K 嘅。咁我哋就做埋啲冬菇啦，處理翻啲冬菇。咁啊，由於咧我哋已經揾啲糖水叫做浸一浸過佢咧，佢嗰陣結味咧就會和咗噶啦。咁啊又係啦，叫做洗一洗佢，揸佢裏邊啲水出嚟，咁你啲菇咧就零舍香噶啦。不過咧香還香喎，佢未夠滑噶嘛。嗱，所以我哋其實第一樣嘢就一定要去揸晒啲水，順手咧就放埋落去啲雞嗰度，一齊去醃佢，咁佢個味咧順便就會上埋去，大家咧互相就會調和，咁啲冬菇咧又吸油又吸味嘅啦。魚肚煮咗10分鐘，浸咗15分鐘嘅狀態就係而家咁啦。即刻咧我哋就隔佢出嚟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你就可以即刻見到一面倒咧，你見到個狀態咧好腍好軟嘅，係啊。咁啊千祈咧唔好話烚得 over 半個鐘頭以上咯，因為咧佢太過腍咧，一陣蒸埋咧就會冇咗嗰種爽彈嘅口感噶啦。咁呢個時候咧嗱，我哋可以攤涼佢先切，又或者好似我而家咁咧，叫做暖暖地。即刻咧跟手咧就可以切埋佢噶啦。咁有時咧你會見到有啲呢啲零零舍舍碎咗出嚟嘅，我哋就唔使切。咁樣呢啲咧我哋就切一切佢。你聽到佢咧好有彈性嘅，係嘛？咁呢啲咪就係我哋屋企嘢咧先有啲靚嘅魚肚咯。咁啊厚啲，彈下咁樣樣，聞都會聞到咧有啲薑葱味咧係好味啲香啲嘅。咁我哋等佢攤翻凍些少咧，就記得臨尾煮嘅時候咧。蒸嘅時候咧，就咁樣揸翻啲水出嚟，係咪充滿彈性啊？準備好晒材料，跟手就蒸得噶咯喎。咁啊，蒸嘢咧，真係識蒸就一定係用我哋咧隻不鏽鋼碟，又夠大啦，範圍又好蒸，受火快，咁啊識蒸一定係用佢啦。之後咧嗱，即刻。記住呢啲豬皮咧，盡可能隔晒啲水出嚟。如果唔係咧，飲唔翻晒啲汁。中意靚嗰啲咧，就擺喺個面頭度 show off 俾人睇啊。跟住之後咧，啲雞咧可以落埋落去噶咯喎。佢哋飲下咧飲晒嘅。OK 嗱，好滑係嘛？咁啊靠時間咯，同埋靠步驟啊。我哋落埋落去之後砌翻靚佢先啊嚇。盡可能咧都唔好話搭埋佢一齊就 OK 啊。因為你層疊嘅話咧，佢隨時中間厚咗，蒸唔得均勻。擺好晒之後咧，我哋輕輕抹翻乾淨隻碟邊先，跟住咧仲要豪華啲啊嘛！我哋屋企食唔到嘅，梗係整翻啲靚嘅乾瑤柱落去啦。因為乾瑤柱咧，我自己覺得咧佢又好好食啦，同埋咧好滋陰，最緊要係長老滋陰啊嘛，係啊，所以我哋加少少啊，冇咪唔加咯。咁如果唔係我哋啲瑤柱水點樣去攞出嚟啊？嗱，跟住咧我哋好夾咧呢一個紅棗啊，咁我哋排翻少少紅棗落去咯。咁樣咧就哇，好似藥膳咁樣樣係嘛？想要酒香咧，不妨咧我哋喺呢個時候咧落多少少嘅花雕落去，佢就更加之香㗎。嚟到蒸嘅時候，最緊要水量要充足啦，啲水夠滾啦，同埋咧我哋嗰個格咧，有啲網友問我呢個格有個好穩陣喎，因為呢度咧兩套嘢嚟嘅，一個圓形，一個咧就長方形。咁有時要嚟隔油咧，我哋公司用咧一定會揾佢嚟隔住啲炸嘢啊，啲都會揾呢啲隔油網。所以不妨整翻個啦，咁企得好穩嘅啦。咁啊之後咧嗱，我啊冇落保鮮紙嘅，我寧願佢會係多啲汁啊，係啊，咁你可以甩保鮮紙嘅，咁啊蒸多幾分鐘咯。嗱，咁而家咁嘅樣，我哋咧就冚翻個蓋先。由於有乾瑤柱啦，同埋啲雞咧都比較厚身啲嘅，咁我哋揾一個穩贏嘅時間啦。咁我哋咧就蒸佢20分鐘至25分鐘，咁就穩穩陣陣㗎。咁我哋一陣再見啦。20分鐘真係好快脆啦，咁啊一齊揭曉睇下得唔得啦？嗱，咁而家個場咧唔係講笑喎，其實靈魂咧除咗我哋臨尾加多幾滴酒之外咧，我哋仲加咗啲紅
組啊，嗰個化學作用好正。同埋我已經見到啦，揭開少少，成功咗啦！我成功咗啲咩咧？一齊睇下。噔噔，我自己都好開心，成功咗有汁食啊，係嘛？你望到咧，其實你諗都諗到啦。你話熟唔熟？一定熟啦。咁我哋咧有啲雞有啲味咧，咪落晒去嘅。咁我哋都攞塊魚肚咪索晒佢啲味咯。所以千祈唔好話揀啲太瘦嘅雞，靚唔靚啊？如果你都覺得佢咦似樣喎 ，OK 喎，記得俾翻個 like 我啦。咁我哋啲串菇咧其實好正嘅，我自己咧就好中意食串菇。一嚟啦，容易整，容易發，同埋咧咬落去咧有脆身，所以有啲時候咧我哋選材好緊要啊，係咪？所以希望大家都中意啦。咁啊，同埋我哋加咗呢啲瑤柱咧，即刻有幾有過節嗰個氣氛啊！咁啊，唔好浸太耐喎，咁啊浸半個鐘頭左右。就攞落去蒸，哇起晒絲咁樣樣，即刻可以咧。我自己覺得啊，過節都可以食得佢，特別係嚟緊咧中秋節啊咁樣樣。OK 嗱，我唔試佢熟唔熟啦，直接落埋少少嘅花水啦。但係我自己中意咧粗身啲嘅，咁你落去咧會睇得到佢啊。太過幼咧未必睇得到佢，咁啊記得沖一沖水啦。你即刻成個菜咧生滿晒嗱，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呢一款瑤柱紅棗蒸呢個棉花雞，咁啊喜歡食譜記得俾個 like 支持下，係啊，咁啊製作一啲都唔容易啊，但係有你嘅支持咧，真係我唯一嘅動力，因為拍 YouTube 咧長期都好難揾吃嘅，真係唔係講笑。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，有咩意見嘅歡迎留言俾我，有機會咧都可以再作改進，做得更加之好食咁啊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影完啲硬照，終於嚟到試食嘅時候啦。咁我覺得咧，我自己最期待嘅其實就係個棉花啊，唔係雞唔係剩，因為我好中意食棉花雞嘅，所以咧嗱，睇呢啲咯，幾彈性係嘛？咁究竟爽唔爽咧？應該我個咪都聽到啊。好難正嘅喎，真係。有冇啲過節 feel 啊？加咗3粒嘢。咁其實我自己覺得咧，日日都好似過節咁就 O K 嘅。咁只不過係可能10蚊一粒瑤柱落去豐富咗，加啲紅色啊，有啲魚頭咁啊 O K 啦。菇啊呢都正到爆噶啦。咁我覺得最好咧就係唔包保鮮紙，因為呢啲汁咧，啲嚟餸飯真係一絕。我好中意汁餸飯嘅，因為係啊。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啦。有咩意見歡迎留言俾我，我哋一齊改進下、研究下都冇問題嘅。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我要食粒瑤柱先，拜拜。